咁睇啲字咧，我真係戴完個老花眼鏡有陣時都睇唔到，要揾個電話影多放大睇。而家就真係好清楚啦。你好啊，我係姓阮嘅，我喺香港過嚟做白內障同埋老花手術。我成日同佢講咧，我話如果我喺街見到有罪案發生，我睇到，跟住差人叫我去認人咧，我同啲人講話實認唔到，因為懵啊，咁樣咯。係啊，其實佢本身佢睇嘅，咁我又檢查埋，咁原來即係醫生就話我白內障都可以做，咁啊可以減輕啲近視。咁我本身咧近視就好深嘅，而家係減輕咗啦，剩翻200零度近視啦。咁我就第日咧就配翻個眼鏡，咁我白內障就冇咗啦。咁我睇嘢就會好咗啲咯，咁樣。做手術之前，我哋都問過喺啲朋友做過嗰啲喺香港，時間上各樣都差唔多。我嚟講就改善咗好多，咁睇啲字咧，我真係戴完個老花眼鏡有陣時都睇唔到，要揾個電話影咗放大睇。而家就真係好清楚啦，的而且確真係好清楚，清楚得好犀利，細細個字都睇得好清楚。我做完咧就因為咧近視淺咗啦、低咗啦，咁我睇嘢咧都係清咗嘅，同埋咧我以前睇嘢咧就冇咁清晰嘅，而家睇啲紅綠燈咧佢有熒光咯，睇到即係好清楚嘅，同埋啲顏色咧好鮮啊，啲顏色鮮豔咗好多咯，睇顏色係啊。我覺得係真係 OK， 價錢又真係唔係貴，服務啦真係好好。呢度啲姑娘啊、醫生啊都好細心咯，同埋我感覺上你問佢嘅嘢啊，佢會即係答到你、解答到你，亦都好有耐性去答你咯，即係唔會喺度敷衍你啊，求其噏兩句啊咁樣咯，我覺得好好。